我最近呢學緊跳街舞，跟住老師嘅動作呢，真係好有趣㗎。聽起身好似好得意啊，但係跳舞要記好多舞步喎。老師成日話呢，只要放鬆心情，跟住個音樂拍子，身體呢自然呢就會動起來啦。哦，但係我覺得自己啲動作呢好硬啊，好似機械人咁啊。唔使擔心，我哋都唔係一出世就跳得好㗎嘛。最重要呢，就係跳得開心。好啊，咁我哋兩個一齊跳啊！Let's go！ 跳舞嘅手語係咩嘢呢？跳舞，跳舞。星期一手語，下次再見。